歡迎收睇張媽媽廚房。我去飲茶呢，食完嘢之後呢，都好中意叫一個甜品，係甜薄餐。食起上嚟又香又甜又軟滑，都幾好食㗎。咁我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個甜薄餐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材料先啦。呢個材料有糯米粉65克、粘米粉25克、白砂糖15克、冇鹽牛油溶液15克、雞蛋1隻50克，仲有清水90毫升。餡嘅材料有炸香嘅花生70克、糖60克、椰絲30克、炒香咗嘅白芝麻20克、鹽1/8茶匙。處理呢個花生啦，要將佢剝碎啦。好似咁樣差唔多啦，唔好太碎。啲花生啊同埋芝麻炒香咗，全部都要攤凍先至好將佢撈埋一齊，否則呢，撈埋一齊呢啲糖呢就會溶晒㗎。好啦，呢啲餡料所有嘅材料已經準備好咗之後呢，咁我哋將佢全部倒落一個大啲嘅容器度。花生啊、芝麻同埋椰絲呢，糖呢亦都係啦。咁我呢度呢就係60克，落幾粒鹽落去呢，等佢和味啲咁得啦。撈勻備用啦。咁平時做多咗唔緊要㗎，你可以將佢入喺個樽度，譬如想食糖不甩啊，咁都可以攞嚟用嘅，唔會嘥嘅。而家嚟做個皮啦，雞蛋呢擺落大啲嘅容器度，同埋糖撈勻勻，最緊要就將啲糖呢就打溶晒啦，同埋啲雞蛋嗰啲蛋清呢將佢打散，唔好咁樣打起，打起呢就好容易起泡嘅。嗰個動作係咁打橫咁呢，又令到啲糖呢溶落啲雞蛋液度就得㗎啦。如果糖溶咗，我哋就可以加啲粉落去㗎啦。糖溶咗，咁我哋睇下啲蛋清，冇一嚿嚿蛋清，咁我哋就可以加粉㗎啦。我哋將兩種粉溝勻勻先，將佢撈勻，然後呢將佢擺落個篩度，篩入佢蛋漿度。嗱，咁一路篩一路攪。咁我哋一路加啲水落去啦，慢慢將佢開翻稀佢。有一次過倒晒水落去呢，好容易呢就起到一粒粒啲粉粒咁樣啦，就好難將佢撳散嘅。咁盡量要將啲粉粒呢撳溶佢喎。好啦，我哋呢啲粉漿呢攪勻勻咗啦，咁我哋而家加入牛油溶液落去，咁咧一路加就一路攪，攪到佢完全混合晒為止。個粉漿嘅濃結度就係咁樣啦。攪勻勻咗之後呢，我哋由得佢靜止5分鐘。嗱，而家我哋開始嚟煎啦。將隻鑊呢燒熱咗先，煎嘅時候呢，就較翻個中小火嚟慢慢煎嘅。熱咗之後呢，我哋攞張廚房紙啦，油掃呢驚佢太多油太肥啊，飲啲油啦，揩勻勻嗰隻鑊。啲粉漿落之前一定要攞個殼攪一攪，不一殼喺個鑊嘅中間倒落去。咁然後呢，我哋輕輕咁將佢搖勻勻，啲粉漿鋪滿咗喺成隻鑊。搖勻咗之後呢，我哋就擺翻落個爐火上面啦。咁你用個中小火嚟慢慢將佢煎熟佢嘅。好啦，而家已經燒咗有半分鐘，有啲卜卜谷上嚟啊，已經熟緊㗎啦喺度。好啦，而家已經煎咗有分半鐘，你睇到佢個邊邊呢已經離開咗。咁我哋呢，而家將佢可以稱好上嚟。煎第二邊，煎咗1分鐘到就 OK 噶啦。嗱，佢已經離開咗噶啦。咁我哋煎多一陣啦，等佢熟夠啲。好啦，呢邊都煎咗1分鐘啦。咁我哋熟咗啦，咁啊將佢擺落隻碟度攤凍。嗰啲餅皮呢，輕輕攤凍少少先嚟包啦，因為我哋包啲餡呢有糖喺度。咁我哋包嘅時候呢，將佢鋪滿佢，然後呢就咁樣包啦。個邊呢度就唔好整到啦，因為一陣我哋要覆埋佢，唔會散出嚟。捲咗之後呢，就擺上碟度，擺上碟先剪啦。平均分配啦，4件到啦，可以揼多少少喺個面度裝飾下。咁我哋嘅甜薄餐就完成啦。好啦，甜薄餐我哋做好咗啦，而家嚟試下先。你睇，好豐富啊啲餡料。個皮呢好軟糯，
仲有裏面咧，哇，食落去又香又甜，有花生嘅脆啦，仲有芝麻香啦，仲有椰絲啦，好好味啊！真係好滿足啊！希望你喺屋企整啲同屋企人分享咯喎。如果中意我今日介紹，記得俾個 like 啦，仲有訂我頻道啦。留意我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， 我頻道裏面有好多其他嘅甜品食譜㗎，歡迎大家上去瀏覽一下㗎。好啦，多謝大家今日收睇，下次見，拜拜。